大家好，我係鐘海瑩車仔 Charis。當講到生死嘅時候咧，尤其是華人啦，會更加咧有一個忌諱嘅。但係咧，當我哋早啲提早去認識嘅時候咧，不論係對我哋嘅心啦，同埋係對個環境咧，都有更加好嘅準備。今日好開心請到咧學生事務總監高級講師 Dr. Lau。係，我好想了解一下你係幾時同埋點解去講呢個生死教育呢個課題嘅咧？其實生死教育對我嚟講係一個以前對我嚟講一個好遙遠嘅課程嚟嘅。咁直至到我係喺做嗰個教書啦，因為我本身係教物流嘅，咁就做一個叫做研究點樣去運送一啲遺體。咁後尾覺得原來一個嘅題目咧，其實係相當吸引嘅，因為原來係遺體咧牽涉到有好多唔同範疇啦，包括有長生店、殯儀館，甚至乎遺體化妝師等等嘅。咁後尾呢個殯儀行業上面咧，其實原來牽涉到咧係我哋好多時啲人點樣去面對住一個死亡咧，其實係非常之缺乏嘅喺而家中小學教育。甚至乎而家大專院校咧，其實都想去教人啲正向嘅思維嘅模式。咁所以生死教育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啦，同埋點樣去做一個傳承文化非常之重要。咁所以喺嗰個過程之中，嗰個生死教育點解會推呢？就係因為而家喺個社會大眾對嗰個死亡嗰個觀念啦，係越嚟越覺得係有咁嘅需要。咁與此同時就係話，好多人對一個忌諱同埋迷思呢，我哋需要幫佢解開。咁死亡呢就有3個不嘅，咁有不捨、不安同埋不祥。咁所以就係話我哋個情況就係令到佢哋研究呢個生死點樣去為自己一個生前作好規劃，呢個係重要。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咧分享下咧，係搞過啲乜嘢活動咧？其實我哋搞個活動其實都係好多，我哋其實院校咧其實都會係試過同主要同食環署去搞啦，咁搞過一啲叫做海上撒灰嘅體驗活動啦，亦撒灰會去紀念花園，我哋亦去過殯儀館、墳場啦。咁墳場我哋會去沙嶺墳場，因為一啲冇人認領遺體嘅墳場咧，係特別係覺得係俾佢覺得原來喺香港一少數嘅人咧，原來係被遺忘咁樣嘅。咁我哋點樣去關顧佢哋最重要啦。咁我哋今年喺4月份嗰陣時咧，就搞個跨越生死博覽會，喺全港大專院校，其實係首個搞個博覽會啦。咁當時都吸引香港電台鏗鏘集去播放。咁其實嗰個博覽會嘅特色係啲咩呢？就係話我哋會有食環署去講咩叫做綠色殯葬，同埋有一啲唔同嘅叫做生前規劃嘅工作者啦，點樣去籌辦自己喪禮，呢個好重要。咁與此同時就會係我哋都會係一度係一啲暢談嘅方式啦，輕鬆嘅方式，有 busking 同埋會係閒談之間點樣去談自己生死嘅。咁同埋都會有業界嘅分享咯。咁所以就會集合於社會啦、教育界同埋嗰個生死教學家去一齊去搞好呢個博覽會咁樣。咁樣聽嘅時候咧，其實都幾創新啊！其實有啲嘢都咁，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冇啲遇到啲咩挑戰嘅咧？遇到嘅挑戰就係究竟同學會唔會去接受一個生死嗰個文化啦？因為其實好多時覺得自己講一個題目，其實會唔會傾向講緊自殺呢？咁第二樣嘢就係話，究竟我哋會唔會社會大眾會有幾大嘅迴響？同埋個挑戰就係話，究竟而家啲業界會唔會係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去能夠將一啲嘅死亡嘅個案去分享？呢個好重要。咁呢個亦係我哋嘅挑戰同埋困難咁樣咯，會。哇！其實咁樣聽都係要好多嘅教育俾佢哋咯。咁有啲乜嘢係最深刻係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呢？我覺得最深刻嘅印象就係有一個同學啦，就係話去參加咗一個叫做喺鑽石山殯儀館嗰個嘅沉浸式嘅體驗啦，再去東華義莊。咁佢就話原來了解到原來東華義莊其實係一個暫存遺體扮演一個中轉站嘅角色，令到大眾覺得原來東華義莊唔係一個拍粵語長片咁恐怖講鬼故咁樣嘅，即係解開咗個迷思啦。
咁第二樣嘢，佢就去咗鑽石山殯儀館，原來去了解到原來係有一個叫做殮葬嘅津貼，咁解開咗佢屋企人對嗰個死後上面嗰個叫做不安啦，甚至乎嗰個叫做唔能夠點樣去準備，去令到屋企人擔心。咁同埋點樣去為自己死後嘅安排作出一個好重要嘅決定咁樣咯，會係。咁所以最後尾佢都會覺得原來喺我哋都有參觀嗰個鑽石山墳場嘅紀念花園啦，覺得原來喺撒灰喺紀念花園原來係一個其實唔係一個唔體面或者係一個好似好覺得好寒酸嘅，咁打破咗呢個觀念啦，覺得原來都係回歸大自然，能夠可以死後都能夠可以係回歸翻一個大自然啦，做一個可持續發展，係對佢嚟講都係一個社會上面喺生前有一個好嘅故事咁樣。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咧？咁嗰個撒灰其實佢個儀式啊，或者係各方面係點樣可以令大眾係更加能夠接受咧？如果撒灰嗰樣嘢，其實我會覺得就係話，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話嗰個死者生前能夠參加啲叫做深度遊會最重要，即係睇見。其實我覺得因為撒灰喺香港會有海上撒灰同埋花園葬咁樣啦，會係咁可能俾佢體驗究竟海上撒灰係點樣情況，喺紀念花園係點樣嘅。咁了解嗰個嘅情況，唔係話想象中同大眾一啲嘅留言啊，甚至乎了解嗰個過程係最重要咯。因為好多時啲人唔接受嘅原因，因為其實佢冇親身去體驗過或者去了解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方法㗎。明白。咁你有冇期望你將來呢個生死教育係點樣去發展呢？其實我期望生死教育就能夠一個傳承一個文化嘅。咁而家我哋其實喺做生死教育嗰個情況呢，其實夾雜咗一啲傳統啦，一啲我哋講嗰個道教嘅破地獄啦，咁同埋一啲新興嘅喪葬嘅方式，包括可能係好個人性喪禮啦、遠出同埋綠色殯葬。咁我哋點樣能夠讓咁多人能夠知道點樣去作出一個好嘅選擇？咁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喺一個生死教育上面點樣能夠讓我啲中學同埋小學能夠了解係啲乜嘢嚟嘅？咁了解一個意義，點樣能夠嗰個面向嗰個嘅思維啦，同埋避免嗰個叫做自殺嘅個案，能夠減少，呢個亦係我哋做生死教育嗰個係嘅重要性咁樣咯。即係原來都有幫助㗎，對啲學生嚟講嗰個自殺嗰個。即係嗰個數字係會有降低，都會有嘅，因為其實而家有啲中學同埋小學啦，都會帶佢哋去睇一個叫24週流產嬰孩。咁24週流產嬰孩以前就當係一個醫療廢物咁樣處理啦，但係而家有一個叫做小天使花園喺天主教嗰度。咁其實個問題就係話，原來人嗰個生命係可以好脆弱，但係我哋喺短短嘅一生入邊，究竟點樣能夠可以係能夠珍惜眼前嘅一切，呢個係最重要咁樣咯。聽完之後咧，我都好想咧帶我自己小朋友咧一齊去早啲去認識，等我哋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準備。好多謝今日劉博士同我哋去分享以上嘅內容。